喲，大家好，我係叉燒仔啊！要點樣先可以令到人哋記得我嘅拍攝週年日呢？冇錯，聰明嘅你都估到，只要喺生日嗰日咪記得咯。雖然可能係自己記得。咁我哋今日嘅行程第一步就係介紹我呢一個新嚟嘅新力軍 YouTuber 啦。咁我個名叫謝尚希啦，咁我依家13歲。大家叫我叉燒仔啦，所以你見到我都戴住咗個叉燒頭套啦。咁詳情我就唔多講啦。咁我就11月27號生日嘅，可能我出片唔係11月17號啦，但係大家記得我係11月17號生日㗎。好，講翻正題，跟住下一步就係講我生日啦。我今日出第一條片就係講緊我嘅生日啦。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立即去片。咁好簡單啦，啲禮物暫時收到喺暫時。咁依家就有一個排球啦，呢個排球就 cost 67蚊嘅。6 7。咁呢個係人哋送俾我嘅公仔啦，因為我好中意呢隻公仔嘅。咁呢個大家估下入面係咩？其實都係公仔嚟嘅，但係我未開也未知啊。跟住呢一個係我老師送俾我嘅披薩糖啦。嗱，雖然我已經食晒。咁呢個就係老師送俾我嘅潤唇膏啦。呢個大家唔方便睇啊。呢一個係社工家小姐寫乜工啊？呢個又係朋友送俾我嘅遊戲啊，加埋嗰個生日信啦。跟住又有呢個新公仔啦，又係呢一個啊，同呢個係一模一樣卡通嚟嘅。跟住有一個係朋友送俾我嘅 Paris 巴黎嘅特產嚟嘅，同埋有一粒好唔顯鏡嘅糖仔。有嘅生日禮物可能唔多，但係我已經覺得好知足啦，因為我生日係有人記得我嘅生日。當然喺學校仲有更多嘅好嘢啦，即係例如唔使食個垃圾活力午餐。咁我哋依家立即去到第二個項目就係食嘢啦。咁由於食嘢我要除頭套唔方便嘅關係咧，所以咧我咧就只係可以相片嘅形式出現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睇我出鏡嘅片，就記得 follow， 只要達到11個 follow 者，我就會出一個微電影，叫做叉燒的來源或者珍珠。如果大家都想投票一下，就喺樓下面留言，決定嗰個微電影叫做珍珠定係叉燒的來源啦。嚴重爆料，嗰條微電影係會露臉噶，大家就可以見到我真人嘅樣啦。但係前提係要11訂閱啊，所以依家就快啲訂閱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雖然 subscribe 同訂閱好似有冇嘢。講咁多廢話做咩啫？整咗咁多嘢，我哋依家嚟拍翻個片名先。咁好簡單啦，咁我當然啦就大個仔啦，唔使生日會噶啦，咁就係咯，好簡單咁樣食個蛋糕，收啲生日禮物。我覺得呢個生日係悶嘅，但係又唔知啦，總之係一種好特奇妙嘅感覺啦。咁當然我生日好多謝我阿媽啦，因為我媽咪咧佢係喺我生日，即係我生日就係我阿媽嘅痛苦日啦，所以我係好衷心咁多謝我阿媽。正所謂我阿媽成日話生嚿叉燒好過生你，不過好彩佢當年真係冇生叉燒啫。咁如果想睇到下一條片，我哋就下一條片見，拜拜。
好辛苦㗎。下一條片我將會拍一條自我介紹嘅片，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，幫嗰條片起名啦。